有聚和散，长更长珍惜当习惯。非常之危急，佢脑内出血，我哋照到有一个4cm 嘅血块喺个脑入边，我要即刻同佢做开脑手术。嗱，黄生喺做手术之前咧，你要先签咗呢一份文件，因为呢一个系开脑手术，系风险非常高嘅。病人咧随时可能会喺嗰个手术途中咧系会死亡嘅，签咗呢一份文件，证明你愿意承担呢一个风险。其实我都未听佢讲晒，我已经一路签一路签晒佢，因为我都觉得我唔会等啊，我唔会唔出理解我呢度签晒佢。想保住條命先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我哋就會清理埋其他嗰啲 K 型嘅血管。咁但係如果今次手術做唔到，我哋就會同佢做第二次嘅開腦手術。明白嗎？好大機會是 本身行動不方便，好大機會。咁講嘢啦，可能講嘢唔得啦，視覺影響。咁我聽嗰陣時候，我已經覺得 OK。無論係點樣 OK 喎，我可以陪佢走。背佢走，但系我冇问过，我冇问过点解，我只求神你用你嘅方法去医治佢，我愿意背佢走，老婆唔紧要啦。如果真要坐轮椅嘅，咁我咪坐轮椅咯。可能第日咧，我哋要抱住佢冲凉噶，可能大个都要噶，可能食饭佢都自己食唔到噶。亦都可能要著片嘅，佢讀書啊，可能讀唔到上學校嘅，好多嘢都可能唔得嘅。但系我哋接受啦，我哋接受。我哋不斷啊 ，Caleb， 你要醒啊！我哋仲要去澳洲噶，你要快啲醒！我哋個個咁樣嗌住佢。我今朝見到佢仲係好開心、好活潑，我仲記住咗佢對我笑。跟我说爸爸妈妈今晚见个样子，跟住之后我今面对那个样子就是插满晒喉，冇晒反应，瞓在张病床上面的 Caleb， 但我不敢再慢，医生系咁，啲医护人员很快咁推佢，我都唔敢掂佢，唔敢性就推咗上去。陆续我啲屋企人啦，朋友啦。弟兄姊妹啦、牧師啦、傳道人開即係逐一咗一嚟，我哋有30多人喺手術室門口度等，大家都好彷徨、好驚、不知所措。等嗰陣時間，我仲記得我個心一路喺度不斷嘅祈禱，因為我知道唯有祈禱，我冇嘢可以做到。其實手術室突然間個門一開，我哋就好驚。我不想 Caleb 咁早醫生走出嚟，因為醫生話個手術一定要至少要3小時。我好驚依個3小時內醫生出嚟嗌我哋嘅黃奇哲家人個名，因為我知道如果3小時之前走出嚟嘅話，我驚醫生話幫我聽個手術唔成功。我知道唯有祈禱，我冇嘢可以做到。但係嗰段時間
真的信心很弱，信心真的很弱。我祈祷我只是我不知道自己说什么，我只知道 Caleb 神你要救回 Caleb， 但我完全是没有信心的初头的祈祷。天父，如果你今次要带走 Caleb， 求你赐我的力量，等我们可以平安地面对这件事。我们两公婆，我都是一个安慰者，其实我都需要被人安慰，但同样我的另一半是更需要被人安慰。在这个过程就是我的心是都有平安的，但是我要表面上要更加镇定和冷静，因为我的另一半是需要有一个 support。 但我自己的心情是我要冷静一点。我太太隔离在哭，就是我是一个爸爸，我是个丈夫，唯一可以做的就是冷静去安抚她，有个时间有个地方可以给我呼吸。我帮不到我的仔，在整个过程我都做不到什么令他改变到他。唯一我想就是祷告，就只可以祷告 去令神，去求神去医治他。拯救我们，神会不会好像亚伯拉罕那样要我将个仔去献给神？究竟我那刹那我在跟神说，我经常都说我相信你，这刹那你要我将我最深爱的仔交给你献给你，我究竟愿不愿意？但感谢神，我跟神说无论什么只要你的安排我都愿意，虽然我的心是慢慢地希望神可以救回阿 Caleb。我亦都冇放弃过神，亦都冇质问佢。就算我自己祷告，亦都一路都系可能其中一啲话要不断重复。但系当我自己去深层去谂嘅时候，我已经好似好无力啦。我再祈祷，我讲啲乜嘢咧？我一路去等待，系等待，好似都冇咩起色，冇咩消息嘅时候，我空白嘅人系，我只系呆坐，空白。同埋等待，但系我哋做嘅咧，冇嘢可以做，我哋只系交托。神啊，你系我哋嘅阿爸天父，我哋嘅好处唔在你以外，你系嗰位创始成终嘅主。神啊，我哋愿意一同嘅嚟到你嘅跟前去呼求你。主啊，你系我哋嘅神，你系我哋嘅王。我自己都未跪低，其实我见到我爸爸，我爸爸系跪低喺地下。神啊，你扶持佢，佢帮我哋祷告。爸爸系佢有信仰，但系唔系基督教。我哋求神，求神去救 Caleb， 叫神可以带翻 Caleb 喺我哋中间。我哋三十几人就系咁同心合意咁样向神去呼求。呼求神俾翻 Caleb 我哋，神啊，你怜悯佢哋，你嘅爱临到佢哋，你嘅医治你临到 Caleb。我想更珍惜感习惯。